明生，你屋企個噴泉夜晚仲靚啊？係啊，夜晚打咗燈仲靚。我爸爸叫佢做幻雨噴泉，我哋別墅都係叫呢個名㗎。我成日臨瞓之前落嚟睇佢嘅。咁大個噴泉，唔怪得知你哋唔住市區啦。死丫頭，你膽敢返嚟啊？仲帶埋個幫手？大嫂，沙太太，我係陪明生返嚟向你道歉㗎。吓？我同佢嘅事關你咩事啊？你係邊個啊？我叫余珊珊，係明生嘅同學。佢今日令你勞氣，所以我就嚟向沙太太代佢同你解釋。我同佢嘅事，冇人可以代佢解釋同埋道歉，而且我根本唔知你講嘅係咩事。關於嗰個金錶，你呢個死丫頭，原來仲買咗2隻，老爺嘅錢就快俾你呃晒啦。沙太太，手錶唔係明商買，係我送俾佢㗎。你見到我手上嘅呢一隻錶係我自己買，唔係明商送俾我，而佢有嘅嗰隻係我送俾佢㗎。佢就快要去加拿大，所以我送份禮物俾佢留念。吓？睇唔出你一口氣可以拎700萬嚟買金錶喎。我冇咁多錢㗎，係我未婚夫送俾我，我送一隻俾明生。哦，我爭啲走漏眼添，都係有幾分知識嘅。嗰啲50-60歲嘅有錢佬會俾你迷住。哎呀，剛才真係唔好意思，低估咗你嘅能力。你剛才話係未婚夫定係情夫啊？不過情夫又難聽少少嘅，都係情人啦，嗬。四姑娘，你有咁本事嘅好朋友，以後可以穿金戴銀啦。你講嘢點解咁下流嘅啫？對你呢啲下流人講下流話點啊？有本事就等你大哥返嚟喐手打我。明生，算啦，沙太太鍾意點講就點講啦。沙太太今日同明生嘅衝突，無非為咗隻金錶啫，所以我嚟呢度同沙太太你解釋，就係明生嗰隻錶係我送嘅，我手上嘅呢一隻係我自己買嘅，希望沙太太你唔好誤會。我誤會咩啊？你以為我會為咗屋企個10萬8萬去同佢嘈咩？你個死丫頭，你喺出面講我啲咩壞話啊？佢冇講乜嘢，佢講俾我聽，一時衝動得罪咗大嫂，個心唔安樂，要我陪佢返嚟向你道歉。幻雨噴泉呢一節播放完畢，請訂閱收聽下一節廣播。